我哋喺世界上呢段時間咧係好寶貴嘅。如果你話成日發嬲啊，同邊個唔啱啊，咁我覺得嗰啲係浪費咗嘅氣力精神。咁如果你樣樣都係講我以前幾百年前或者幾十年前嘅習慣係乜咁樣嘅，佢哋好多啲後生咧，佢哋唔會接受啊，或者好難接受啊。佢或者會錫你做嫲嫲或者婆婆嘅，佢會尊重你，但係會覺得你啲思想咁老土㗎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可以同佢溝通啊，同佢講下佢哋中意欣賞嗰啲嗜好啊咁樣咧，咁我覺得咧一個人生活咧就會即係會好過好多咯，即係唔會話寂寞咯。就有一隻英文歌咧，就叫做 Don't Worry Be Happy。每一個人咧去爭取咩令到佢自己開心嘅事，年紀大啲唔認老就得㗎啦。